麻煩啦，嗱，對唔住啊各位，嗱，先6鐘啊，先6鐘，先6鐘。喂，攞個杯嚟啊！你淨係識得幫人斟酒，你個杯啫，你就拿去個杯去啦，嗰邊。你斟啊？唔係，阿張你下次斟物俾我啊！你記得斟物俾我啊！藍妹啊！梗係去啦！你出啊！你就講啦！雞嘅。我同哥，你有買多陣，買多陣。嗱，邊個飲最遲飲多杯啊？最遲飲多杯啊！跟分分別唱咩先？輪到我啦，阿總。阿仔都唔記得點啊！哇！我飲多杯話翻，影到我咯，吸咗你咯，咁緊要？都唔到喎。啊，斌哥嗱，你主人家啦，我做晒咁多啦，你安排啦。我聽日嘢開料啊！得，俾人講出口啊！男人邊有就我哋講咩啊？講出口啊！係啊，阿新哥啊！我斌哥你咁正，我搞唔掂啊！乜嘢都唔記，你啲乜嘢都預我一份。你唔買就得啦！佢要走啊！俾你嚟啊！係咪啊？蛋撻係咪都同你先講啊！你貼錢俾佢買又好講，呃唔到啊？係咪呃唔到啊？俾你乜嘢喎？你仲未飲晒喎？講咩話？都話你飲過嘅。搞數啊！點解揸住杯唔拎搞數先得㗎？喂，你走嘅？係咁樣，有杯啊？係啊，你揾你搞咗數哇，咁多人嘅話，幾多啊？喂，係先？2、4、7個啊！我都話過嚟，呢度。誒，唔好行入去。點解？點解？坐度，唔坐呢度，企喺度。呢度飲多杯嘅，呢度飲多杯。